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 無一格。今集節目裏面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用氣炸鍋嚟到做一個金菇肥牛卷，做法非常簡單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先嚟介紹下材料先。材料方面咧就有呢一啲嘅冰鮮肥牛啦，咁基本上咧喺任何超級市場咧都可以買得到噶啦。咁另外咧我哋仲需要有2包嘅金菇菜啦，咁我預先咧已經係將嗰啲根部咧切咗，洗乾淨擎乾水就可以備用噶咯噃。另外仲有咧呢啲嘅岩鹽啦、黑胡椒啦、生抽啦、少少胡椒粉啦。另外仲有呢啲預先已經炒香咗嘅芝麻啦。咁材料方面咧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首先咧我哋處理下呢啲嘅金菇菜先啦。呢啲金菇菜咧我哋預先洗乾淨擎乾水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先落少少嘅生抽落去咧，你哋醃一醃佢。咁呢個生抽份量唔使好多嘅。大概咧係俾2湯匙嘅份量咧，咁就可以噶咯。咁除咗落呢個生抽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落埋呢一啲嘅胡椒粉啦。咁胡椒粉份量咧就按翻自己喜好啦，落少少就夠啊，唔使太多啊。嗱，落完晒呢2種調味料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手咧，將調味料同嗰啲嘅金菇菜咧係完全嘅撈勻晒佢。嗱，撈勻咗咧，咁就可以擺低咧嚟到去備用噶咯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嚟到去處理下啲肥牛啦。啲肥牛咧睇下太長啦，我哋就揾把刀咧喺中間咧係切開佢一半，咁將佢一開二啦。呢一個咁樣嘅長度咧就啱啱好啦。所有材料都預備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啲嘅金菇咧係擺喺一塊嘅肥牛入邊，然後咧就將佢咧係捲埋佢，咁啊盡量捲得實少少啦。越實越好啊！就係咁樣，咁啊可以捲起咗噶咯喎。咁如此類推啦，將其他都係咁樣做啦。攞少咗金菇，然後咧用肥牛將佢捲起佢，咁啊捲晒再講啦。話咁快咧，所有嘅金菇肥牛卷咧，你睇下已經係捲好晒噶咯。臨擺入去嘅氣炸鍋炸之前咧，我哋再落翻少少嘅岩鹽喺面度咧，幫嗰啲嘅肥牛調一調味啦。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要落埋呢一個嘅黑胡椒啦，咁又係落少少落去個表面上面啦，主要係幫佢調一調味啦，因為啲肥牛本身咧就冇乜鹹味嘅。好啦，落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去炸啦。咁啊炸之前咧，記得擺翻一張牛油紙啦，免得佢黐底啦。咁啊，然後就可以將佢哋咧就擺入去個氣炸鍋入邊，炸幾耐咧？非常簡單，180度火炸7至8分鐘。你睇下，話咁快咧，呢啲金菇肥牛卷就炸好咗啦。將佢哋全部咧係夾翻佢出嚟，揾個靚啲嘅碟咧就去裝起佢先。你睇下幾靚。然後咧喺個表面上面咧灑翻少少嘅芝麻上去做裝飾。好啦，如此類推啦。另外嗰啲都係咁樣擺埋落去炸啦，都係180度火。我今次咧炸7分鐘就夠啦。你睇下，話咁快咁啊炸好咗啦，係咪啊？呢個餸咧其實要做咧係非常之快嘅。擺起咗佢之後咧，表面灑翻少少嘅芝麻上去做裝飾，亦都係令佢咧食嘅時候更加好食啦。你睇下，賣相幾咁靚，氣炸鍋金菇肥牛卷就係咁簡單。呢個餸咧好容易做，又好好食噶，大家喺屋企咧即管嚟試下啦。今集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。有任何問題歡迎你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回覆大家嘅。下集見，拜拜。